睇埋邊度啊？你想攞咩啊？嗯？想攞咩啊？嗰個？係咪呢個啊？係咪呢個啊 B？ 唔係呢個？係咪呢個？係咪呢個啊？唔係？邊個啊？嗯？哎呀，着咗喎！電視係咪呢個啊？你叫哥哥幫你啊，叫阿軒軒啊幫你啊。咦？我唔識喎，叫阿軒啊。咁㗎？咁點入去啊？咁乜調轉係咪啊？咁咯，係啦。識唔識啊？係啦，咁錯啦，咁樣。仔仔，識唔識啊？唔識，我咪幫你啊。嗱，你睇下自己點樣入啊？識唔識？咁樣，跳入去啦。俾媽媽。嗱，我教你一個，跟住你又剪一個，知唔知？睇下先。喺邊度啊？係咪咁樣啊？我都唔係好識。小姐姐幫你，姐姐，點樣整啊？佢想套入去。你同姐姐講啊嘛，點整啊？放低先，俾佢睇佢教佢點樣整啊嘛。我教佢啦，嗰個電視機着咗啦，電視機喂，你教阿妹啦。你教佢啦，佢唔識開個 YouTube 喎。快啲啦，佢咁樣賴屎啊！哎呦，死！邊個蝦你啊，嘉嘉？哎呦！死！咁點算啊？喂，許友欣，快啲啦 ！Irene，go go go go！ 喂，啱啱沖完涼啊，好辛苦。係啊，起身，係啊，姐姐好辛苦同你沖涼啊！得啦 ，B B， 起身。哎呀，姐姐玩你，擔凳。嚟坐度同佢玩。你教佢點樣開啊？佢平時佢要開㗎，唔識。你睇下。嚟，你俾一個佢啦。唔係啊，係有兩個㗎。佢有兩個。呢個遊戲一定要兩個㗎。OK， 好，俾一個有個黑色嘅喺上邊。